現在崇拜開始，請大家起立。主的靈在我身上，因為他們用膏膏我，叫我傳福音給貧窮的人，差遣我報告被擄的得釋放，瞎眼的得看見，叫那受壓制的人得自由，報告神悅納人的禧年。路加福音4章18至19節。請大家低頭，我哋同心禱告。慈愛嘅天父，求主聖靈嘅膏抹，使我哋有能力傳福音，醫治破碎心靈，釋放被壓制的人，並活出神嘅禧年恩典。求主你加添我哋信心力量，讓心靈關懷堂聚眾越來越多，擴充會址。以下崇拜時間交託俾主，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請大家坐下。而家詩歌敬拜，請仲輝弟兄領詩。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日我領詩，好感激耶穌嘅主耶穌基督，因為喺我即係領詩咁我今次領咩詩咧？咁樣就係一撳開嗰個YouTube， 就諗起陳牧師話，陳主席話我哋將會擴堂。咁我哋就諗起係喎，真係呢個恩典係神賜俾我哋，為我哋預備咗嘅，所以咧我就好高興，因為喺我心靈上唔需要我去揾咩詩歌，咁就自己就會彈咗呢首歌出嚟，就係恩典太美麗。同在於主聖殿，良心
數算我主恩典。他以聖靈來使我完全，他使我兩眼重見光線。這天同聚於主聖殿，來數算主恩典。他賜盼望重生的泉源，還給我勇氣面對挑戰。恩典太美麗，無什麼可取替，唯求將心全然給主，來彰顯主愛多珍貴。終身愛神，傾心傾意愛別人，才覺生命沒有枉費。恩典，他以聖靈來使我完全，來使我兩眼重見光線。這天同聚於主聖殿，來數算我主恩典。他賜盼望重生的泉源，還給我勇氣面對挑戰。恩典太美麗，無什麼可取替，唯求將心全然給主，來彰顯主愛多珍貴。終身愛神，傾心傾意愛別人，才覺生命沒有枉費。這天降服於主腳前，立心命我主差遣，深信這日勞苦不徒然，神終於賜我榮美冠冕。衷心去讚頌神極重的恩惠，願我一生傳揚福音，證實主愛多寶貴。請觀看到天吹的莊稼在面前，遼闊收成無法估計。終於致命，不惜一切來回應，能侍奉你是最尊貴。第二首歌咧就係好得意嘅，因為呢首係鹽與光啊。因為我哋今日咧就係浸禮班嘅第一堂。咦，咁我就諗下咩歌咧咁樣，唔使講，原來主係為我哋預備咗嘅。一撳開嗰個 YouTube 又彈出鹽與光出嚟，
咁啊，我話啊呢首好適合我咁我就揀咗《炎月光》。求能滿載信愛望愛，求能拋求能拋開開心心裏裏愛，愛，求能不不惜惜犧犧牲牲奉奉獻獻將將來。來。我願發亮這路中長，照耀旅途，福音與你分享。常為勇氣與謙遜，常為歡欣不嘆息，常為堅忍的心面對艱辛。所有事主賜予，主愛常在我心裏，縱遇障礙，基督與我共去。求我可成為鹽與光，傳送愛念到達各地，光照四方。我願我能驅散黑暗，完全彰顯基督以愛解困，而你可成為鹽與光，傳送愛念到達各地，光照四方。你若去尋世上最真，只需相信基督照耀人群。求能滿盡信望愛，求能拋開心裏愛，求能不惜犧牲奉獻將來。我願發亮這路中長，照耀旅途，福音與你分享。常為勇氣與謙遜，常為歡欣不嘆息，常為堅忍的心面對艱辛。所有事主賜予，主愛常在我心裏，縱遇障礙，基督與我共去。求我可成為鹽與光，傳送愛念到達各地，照耀四方。我願我能驅散黑暗，完全彰顯基督以愛解困，而你可成為鹽與光，傳送愛念到達各地，光照四方。你若去尋世上最真，只需信賴基督照耀人群。求我可成為鹽與光，傳送愛念到達各地，光照四方。我願我能驅散黑暗，完全信賴基督以愛解困，而你可成為鹽與光，傳送愛念到達各地，光照四方。你若去尋世上最真，只需信賴基督照耀人群。你若去尋世上最真，只需信賴基督解毒前行。所以咧，都希望咧，我哋今日相浸禮班啲弟兄姊妹咧，都能夠好似
作鹽作光咁照耀到全個世界。咁我第三首揀嘅咧就係信實何廣大，因為即係呢幾樣嘅事情咧，即係主俾到我哋嘅恩典啊，同埋嘅嗰啲信徒即係弟兄姊妹嘅浸禮啊，咁呢啲都係好信實嘅啲嘢，所以咧真係令到我哋都可以係真正可以係可以抗堂啦，二我哋又都可以俾到啲弟兄姊妹係浸禮嘅，所以咧神嘅信實係廣大嘅。你信實可廣大，聖父真神，你永遠不離棄愛你的人，你永遠不改變，滿有憐憫人，昔在今在永在，我主我神。你信實可廣大，你信實可廣大，情神福情神，主愛一更新，我一切所需用，你都已預備，你信實可廣大，現在我身。春夏秋冬循環，栽種又收成，一啲聖神時刻循環運行，天地宇宙萬物皆同作見證，述説我主信實，慈愛永恆。你信實可廣大，你信實可廣大，情實福情神，主愛一更新，我一切所需用，你都已預備，你信實可廣大，現在我身。你赦免我罪行，賜我永平安。你常與我同行，安慰輔助，日日帶領我，使我光明盼望。你奉召聖人為勝過天下。你信實可廣大，你信實可廣大，情神福情神，主愛一更新，我一切所需用，你都已預備。我信實可廣大，你信實可廣大，你信實可廣大，現在我身。好，今日領詩領到呢度，交翻俾主席。唔該，輝弟兄。你若口裏認耶穌為主，
心裏信神叫他從死裏復活，就必得救。因為人心裏相信，就可以稱義，口裏承認，就可以得救。經上說，凡信他的人，必不至於羞愧。羅馬書10章9至11節。請大家低頭，我哋同心禱告。敬愛嘅主耶穌，我哋信靠你。耶穌基督係我哋生命嘅主。因着這信心與宣告，我哋領受了稱義同埋得救嘅恩典。感謝主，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請陳常偉主席宣講信息。證明我都新手都仲 OK 嘅。好。三啊，應該係嘛先。好啦 ，OK， 好高興咧，今日咧又同大家宣講神嘅信息啊！咁咧就好，我抄到嗰個出嚟先。好啦。又試下，都係再講唔係今日唔係再講 I.M 啦，不過咧帶出呢一個專題啊，呢 I.M 係一個好俾我嘅印象啊，係一個好宏偉嘅神，係嘛？好宏偉嘅一個好偉大嘅一個神。但係不過咧，同時咧，佢亦都係一個好慈愛嘅神啊！神愛世人，我好中意用呢幅畫咧。嚟到去背嗰個金句，神愛世人嗰句金句，好似咧佢咧遙遠咁樣望住，好關心我哋咁樣。但係不過咧，又我哋唔知收唔收到佢喎，收唔收到佢嘅信息喎？究竟佢有幾關心我哋咧？咁樣嚇。好啦，咁樣咧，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個標題。咁呢個標題咧，我會講三課嘅。OK， 好啦，嗱呢個標題咧就係咩啊？神蹟係基本上咧係延續翻我哋講呢個神嘅偉大啊！神蹟點解要講呢個神蹟呢個標題咧？咁因為咧，我記得我上次講 I.M 嘅時候咧，就神就問啦：你用咩嘢嚟？你揾邊個嚟同我相比啊？咁樣嚇。咁啊，我咧就話其中一個咧就話咧神咧。佢彰顯一啲俾世人啊唔認識佢嘅人咧，用三個大致上可以有三個方法啦。一就係用神蹟啦，神蹟嚟到令佢哋相信啦。第二咧就係預言嘅實現啦嚇。佢2000年前講嘅嘢，今天我哋見到啦，係咪？今天我哋見到以色列國啊，係原來2000年前講嘅，咁我唔會再重複啊。第三咧就係懲罰啊。不過懲罰咧就已經係遲啦，懲罰遲。其實有第四嘅，第四咧又係拯救啊！拯救咧就係咧嗱，好似以色列民咁樣懲罰完就拯救啦。咁拯救嘅時候咧，佢就知啦咁樣嚇。
好啦，咁樣咧，咁所以咧，我延續呢個咧，我諗下講咩標題嘅時候，我都係好想，其實我好想我哋心靈關銀河開始咧，就係可以帶到或者培養一個敬畏神嘅心啊，敬畏神嘅心，即係唔係話好嚟到 happy 輕鬆就算嘅一個嚇。我哋當然我哋嘅友誼啦，我哋當然係好開心，係咪？但係不過咧，我哋翻到嚟咧，我哋係要敬畏神嚇，我哋有一個敬畏嘅心。所以咧，我就揀咗，不如我講神蹟預言同埋懲罰就唔使諗到啦。咁不如講埋神蹟啦咁樣。咁其實咧，嗰個主要目的係咩咧？係希望咧，我哋將呢個榮耀歸俾上帝。我講呢個標題嘅時候，將榮耀歸俾上帝。第二咧，呢啲神蹟咧係見證神嘅名，同埋見證所傳嘅福音，好嘛？咁第三咧，最重要啦我覺得就係堅固我哋嘅信心，同埋敬愛神嘅心。所以我今次講呢個神蹟唔係講理論，我講好多例證，仲有講好多例子。咁我覺得個例子其實又唔係話好多經文嗰啲，我係講人哋嘅生命、人哋嘅例子講出嚟，好嘛？希望我哋咧聽到呢啲例子嘅時候咧，堅固我哋嘅信心。好老實地講咧，我講翻我自己先信心係軟弱嘅。有一時咧好興旺啦咁但係不過咧，可能突然之間咧好似冧咗咁樣，即係原來人就係咁樣啊。或者有一排咧，你會係即係暗一啲嘅信心又會跌咗落嚟當我哋想翻起一啲嘅例子，或者想翻起神咧，我哋身邊嘅恩典咧，我哋信心又會堅固翻其中一樣嘢咧，就係知道下別人經歷神嘅神蹟嘅一啲嘅事實咧，希望咧可以咧係鞏固到我哋嘅信心。尤其是當我哋低潮嘅時候，思想下神係真實，神係真實嘅。我係咪可以轉咗個咪咧？因為成日都好聲，希望呢個唔會啦係啦，神係真實，好嘛？OK， 好。咁當然啦，我哋要敬畏神。本來咧，我係寫敬畏嘅，因為我由細我都話啦，我係一個好傳統嘅教會裏邊栽培出嚟，敬畏上帝敬畏。咁但係不過咧，新約咧唔係咁多講敬畏喎，好多講愛神喎，所以咧我就將佢改做敬愛可以改做敬愛。好啦，咁樣我講我將佢分3課啦。咁我咧就今次咧就將3課個標題咧拎出嚟，大家睇睇下。第一個標題咧就係信的人必有神蹟隨着他們，就是奉我的名趕鬼，說新方言，手能拿蛇，若喝了什麼毒物，也必不受害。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係馬可福音16章17節，就係耶穌臨升天之前，吩咐啲門徒要出去將福音廣傳天下。同時間話俾佢聽，信嘅人必有神蹟隨着他們。今次講呢個我就好多個例證拎出嚟。第二咧就係馬太福音13章58節講，因為他們不信，他就不在那裏多行神蹟了。跌咗落嚟啦。下一節講咧就係暗淡一啲啦，暗淡一啲嘅現實。第三，好啦，耶穌答呢班法利賽人，叫佢喺天上顯嘅神蹟。耶穌點答佢哋咧？一個邪惡淫亂的世代求神蹟，除了約拿的神蹟以外，再沒有神蹟給他們看。
哇，好似好慘啊，越嚟越慘咁樣嚇。其實唔係喎，話俾你聽咧，最精彩就係呢一個，最精彩係第三個，啱啱有復活節嗰陣時講啊，我睇翻個 calendar，約拿的神蹟以外，所以係最精彩。今日都好精彩，呢個就你唔好下次唔嚟啊，就喺度差啲啦。呢個係最精彩啊 ！OK， 好啦，咁樣好啦，每一個咧，我即係除咗呢段，我都會再有啲經文嚇。咁所以今次嘅經文啊，頭先讀咗啦，耶穌講啊，信嘅人必有神蹟隨着佢哋啦。奉我嘅名嘅講鬼講新方言，手拿蛇，喝了什麼動物也不受害，手按病人就必好了。好啦，咁樣咧呢個馬可福音繼續最拉尾嗰幾節啊，就話主耶穌和他們說完了話，後來被接到天上。好啦，呢班門徒點咧嚇？耶穌坐在右邊啦，神的右邊。門徒出去到處宣傳福音，主和他們同工，用神蹟隨着證實所傳的道。阿門。耶穌講乜嘢，佢哋就出去做乜嘢。耶穌應承有神蹟隨着佢哋，就有神蹟隨着佢哋，係咪啊？係咪好得意啊？今日我講嘅嘢咧，阿燕青講又有啲啊。我好老實講，阿燕青佢點解咁一信就哇堅好堅咧？我好相信覺得神向佢顯現嗰一次係對佢生命最大震撼。呢個係一個神蹟我冇呢個福分我冇咁嘅顯現但不過我相信神蹟若果真係發生喺你身上邊咧，對你一生你都會記得一個好大嘅鼓舞。所以咧，我係唔避嫌咁去講唔避嫌咁去講。好啦，咁樣咧 ，OK。咁事實係乜嘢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喺《使徒行傳》裏邊我淨係揀幾句啫，好簡單。《使徒行傳》裏邊，佢話使徒行了許多奇蹟。呢個咧《使徒行傳》咧就係咧耶穌升天之後，咁咧就10日聖靈咧就大降，咁跟住彼得咧就好有能力咁起出嚟講咗堂書，而且佢哋咧教會就開始形成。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團契，仲有咧神使佢哋可以有能力行好多奇蹟神蹟。咁佢哋咧喺佢哋嘅教會嘅聚會去讚美神咧，並且得到全民嘅喜愛。主將得救的人天天加給他們教會。呢個佢哋嗰個人數嘅增長絕對係同神蹟係有關，因為人真係就係軟弱啦，睇到先信，係嘛？雖然未睇到個信就更有福啦，但係不過大部分人咧係真係要經歷睇到信，咁都係有福嘅，好唔好啊？好啦，咁樣啦嗱，咁我講咧其中個例子咧，第一個神蹟就係彼得同喺一個跛嘅人喺一個美門美門嗰度咧，當其時咧，即係佢40歲㗎，原來係即係聖經後尾寫嘅40歲。咁佢冇嘢做，冇收入，就原來喺呢個美門嗰度咧，每日咧有個人就抬佢過去，咁佢就喺嗰度乞食。咁耶穌咧就唔係耶穌，彼得經過，咁啊眼望住佢，佢第一手做咩？你講攞錢。彼得話俾你聽，錢我就冇啦。錢我就冇啦，不過佢俾人仲正佢。我奉主耶穌基督拿撒勒人耶穌基督嘅名，叫你起身。你要錢定要起身啊？梗係起身啦，梗係起身啦，真係飄起好嘛？好快咁講啦，即係我啲好長嘅，但係不過我好快咁講，就係講第一個神蹟，咁遭遇到攻擊啦。原來行完神蹟之後遭遇到攻擊，咁祭司同埋守殿門並且咁當佢行呢個神蹟，個個都驚歎
哇！呢個唔係嗰個，點解會企起身㗎？瞓着咗嘅，你做咩事啊你？俾杯咖啡你飲先。OK，起身，唔好瞓着。OK，好啦，咁呢個人咪我哋就係見佢喺嗰個門前面嗰度乞食嗰個，點解企起身？好驚訝，好驚訝。咁咧，彼得就藉此嚟到去向眾人又講多一次解釋，係藉著你哋釘死嗰個拿撒勒人耶穌嘅名使佢起身嘅，咁所以咧就全物釘你哋釘死嘅耶穌復活，講埋佢復活。咁呢一班祭司同埋守殿嘅官咧就好唔高興啦，捉咗佢哋，捉咗佢哋咧就押到第二日咁樣。但係不過咧嗰日雖然俾捉咗，有好多聽到之後點啊？信咗主5000人一個神蹟，一番嘅解説，嗰份解説都唔係好耐嘅，你又瞓啦，又多個人瞓啦。OK， 起身又要起身，5000人信咗主，所以好多神蹟係同福音廣傳係好有關係，尤其是喺好初期嗰陣時。好啦，咁而家問題就點咧？就係呢個問題啦。今日你點咧？咁樣咁咧嗱，我要講翻咧，我大約10年前度我好有興趣睇呢啲 YouTube 好有興趣睇下世界其他基督徒發生咩事唔好成日我自己韞咗喺屋企啊嘛，韞咗喺香港嗰度，好想開眼界，撳下咁，哇！咁其中有一個宣教士咧，對於我咧係好大嘅感動，或者一個嘅好大嘅激勵鼓舞呢位宣教士就係呢位叫 Heidi Baker 呢個係一個而家60幾歲嘅啦而家60幾歲嘅一個 Heidi Baker 嘅一個宣教士。咁咧，我點樣形容佢咧呢位人咧，一位愛主愛人到咩瘋狂地步嘅宣教士。我真係好中意佢咁瘋狂。呢位係我好尊敬，而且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鼓舞嘅一個呢啲人。原來我哋其實唔好以為我企喺度講書咪有咩資格，我係其實都係需要成日都需要鼓舞我成日都係需要鼓舞睇下其他啲哇幾好，鼓勵下自己係咪瘋狂嘅佢係直頭我咧就試下啦，又睇下我希望我記得啦，因為我亦都唔會為咗講呢行書，我抄翻晒聽翻咁多個 YouTube 係咪？咁我不過10年前我都記得大致上佢係點嘅。咁佢咧係16歲嗰陣時就參加過一個嗰啲宗教嘅一啲嘅邊啲基督教嘅一啲復興營咁上下啦咁喺嗰日咧，佢遇見主，好似阿燕青一樣，遇見主得救，跟住佢聽到聲音，話俾佢聽要去亞洲、英國同埋非洲傳福音。16歲佢話佢真係 audible， 即係聽到，真係聽到喎。你知道有好多時其實我哋內心感受到就唔係真係耳仔聽到。佢話佢真係。佢聽佢好似講，佢話第一次，跟住之後都唔係咁多次，係真係聽到聲音話俾佢聽，你要去亞洲、去英國同埋去非洲傳福音。咁自此佢就神嘅靈好感動，佢就瘋狂地咧，就好似阿燕青咁哇睇聖經讀咁瘋狂地咧就走去傳，即係嗰陣時後生10零歲啫。已經係成日去傳福音，咁直至到咧佢遇到佢嗰個先生啦，咁結咗婚啦，咁咧咩講咧，亦都係去過亞洲印尼啦、香港都嚟過啦
咁咧後尾咧，佢最終咧佢就走咗去非洲，走咗去非洲咧個地方咧叫摩桑比啊。頭先呢個叫摩桑比莫桑比克啊，莫桑比克摩桑比一個非常之窮嘅一個嘅國家啊，喺非洲裏面非常之窮嘅一個國家。佢去嗰度做咩？佢唔係好多錢，我聽佢講好似係賣咗香港層樓，跟住自己掏腰包過去啊。去到聽佢講好慘啊，好慘啊！因為咧佢遇到咧見到全部都好悲哀。咁佢唯一可以做嘅咧，佢話去到當其時咧，見到好多死咗嘅屍體啊，好多細路仔咧死咗冇人理，或者真係冇人理，佢就係走去攬住，佢淨係做呢個愛啊，瘋狂地去愛嗰班人，就係去攬住佢啊，想死咗去幫佢執屍啊，自己又冇錢啊，喺嗰度咧因為我冇抄翻晒嗰啲，我記得都係幾年咁樣啦。幾年咧做下越嚟越灰心，越嚟越灰心啊！睇唔到咩進展，好似咧就開咗3間教會咁，其實都唔差啊，係咪？不過咧可能嗰啲開嗰啲教會或者係相對唔係太困難啦嚇。咁啊開3間教會，咁跟住咧越嚟越多阻滯啊，令到個心裏邊覺得係好慘，所以佢咧好似約拿咁要逃避翻嚟佢嘅美國，咁咧就同神講：我好愛你，不過我唔會再去傳福音啦，實在太困難，或者見到嘅嘢實在太悲哀啊！以至到咧佢係唔想啦。但係不過咧，藉著又係一個復興會。神咧又俾佢見到個異象啊！見到個異象啊！神咧就耶穌叫佢攞我個肉去分俾非洲嘅人。咁佢咧就冇辦法唔再翻去，咁樣咧，今次唔同啦。今次當佢傳福音嘅時候咧，同啲人按手祈禱。1個、2個、3個、4個，佢去到啲村落，嗰啲酋長唔識佢㗎嘛，Who are you？係咪？一個女仔或者同埋3幾個人咁樣，你嚟傳呢個邊個耶穌啊？嗰啲酋長要抵擋佢嘅時候，佢就叫嗰班人嗱，你叫邊個耳聾嘅過嚟，我同佢祈禱啊！1個、2個、3個、4個。全部聽到晒嘅，個酋長都信埋主啊！最終咧，我唔記得幾多年啦，10年咁上下啦，就起咗差唔多1000個教會，就喺莫桑比克裏邊植咗1000個教會，當然唔係佢自己去 run 1000個教會啦，植堂植咗1000個教會，就係因為咧有神蹟隨著佢啊，耶穌所講嘅有神蹟隨著佢嚟見證呢個福音啊！咁佢就喺一啲咁樣嘅情況裏邊咧，就植咗1000個教會啦。我哋睇下啲佢就係一個咁嘅人啊好中意攬住啲人啊，咁樣係同佢好親民啊，好親民啊，植咗啲教會啊，植堂1000個教會。咁而家佢基本上而家佢就年紀大啦，不過咧中間咧就經歷過一個咧好沉痛嘅一個嘅經歷，就係 ISIS 即係呢個伊斯蘭國就到處啦，你知道啦，到處追殺基督徒啊！咁佢哋裏邊有咧好啲教會，佢哋咧植咗嗰啲牧師咧，都遭受到好多嘅迫害，有啲死啊，有啲好慘啊！我聽翻佢講，佢自己一路講一路流淚啊！佢反而佢話個 local 嗰啲牧師就係 hero 啊！即係話佢哋仍然可以繼續堅信啊！即係佢自己覺得自己都好 humble， 自己都覺得自己反而哇呢班人更加係咪？不過呢度係一個題外話啦咁啊神蹟，所以咧，當我哋問呢個問題今天如何嘅時候咧，原來喺地球嘅另外一個角落係好多神蹟喺度發生緊神唔係冇做嘢
神喺即係佢嘅話語係唔會落空啊！喺地球嘅另外一個角落。咁呢位咧就係呢一個宣教士。我一陣間會有一啲片啊俾大家睇一睇嘅。咁啊，另外咧另外一位咧我琴晚又諗，咦，不如我又講多一個例子啦，就另外一個呢個德國佬Reinhard Bonnke 唔知呢個Bonnke我唔知點讀布永康係啊，又係咧我就唔形容佢瘋狂愛主愛人，我認佢係勇往直前嘅一個宗教士。哇 ！Save Africa！ 哇！直頭係呢位死咗啦，過咗身啦，已經咪好似5、6年前過咗身，係嘛？聽佢講啦已經有帶咗幾千萬人信主。咁佢好簡單講佢經歷，佢亦都係一個讀神學牧師，又係喺一間教會裏邊做牧養。不過咧又係即係普通啦咁樣。咁直至到佢咧又係聽到神話俾你聽要去非洲，咁佢就真係咧就安排去非洲。咁我去到咧我都唔記得咗，因為我唔抄翻嗰啲去到一個國家就聯絡當地嘅教會，就幫佢安排佈道會。咁咧就安排咗個好大嘅 stadium 即是大球場咁樣嚇。咁只係講緊第一次咁但係不過咧出席嘅人數咧100零200人，過萬人啦佢記得佢100零200人，佢都好慘啊！咁但係不過佢話佢聽到神話俾佢聽。我唔記得係究竟係醫咩嘢啊？佢話你叫嗰啲坐輪椅嗰啲起身啦。佢聽到聲音喎咁後尾佢就如果佢唔起咁點？不過佢都照做啦咁樣。好哇，真係坐輪椅嘅起身，因此福音傳開。第2日就多好多人嚟，第3日多好多人嚟，以至到咧好多佢好容易喺整個非洲好多個大陸咁咧佢咧就係大型嘅佈道會嘅。頭先嗰位咧就係即係你睇到佢都係啦，係深入去逐個關懷嗰啲呢位勇士就一味衝咗大型佈道會。所以佢咧就講因佢即係帶領好多人信主，而喺佢嘅講道嘅時候，好多人都得到醫治。咁我咧先係喂，咁你講呢嘢真唔真嘅咁樣嚇？咁我咧就記得我好耐以前聽呢個 Heidi Baker 嘅時候咧，我記得就有一班醫學生咧就知道呢個消息，就問佢：喂，我可唔可以去你嗰度跟你一齊去睇下你嗰啲係真定假係嘛？啲醫學生嚟㗎。咁但係我就想查翻佢資料，因為我記得係個醫學生咧係記錄咗係真啊。咁跟住有啲嘢就自己信埋主啦，嗰啲醫科生咁樣。咁我就查唔到記錄喎。咁反而咧我就抄咗另外一個記錄咧，就係一班教授喎。唔知係我記錯啊，或者啲醫科生變咗教授。咁咧就有一班教授喺 Indiana University 喺美國嘅一個印第安納就出咗個報告啦。佢咧就參加頭先我哋講嗰個 Heidi Baker 呢個女士就去嗰個莫桑比克嗰度，跟佢哋去嗰啲 village 嗰啲村莊嗰度去報導，睇下佢哋呢個所謂話佢特別恩賜就係耳聾聽到，眼盲睇見，好似我哋今日宣召嗰個經文咁樣，係咪啊？被擄嘅得釋放，盲眼嘅開眼，係咪啊？好感恩啊！我哋今日咧連宣召連見證都同我講嘅都好近啊，好近啊，好感恩！我冇夾嘅，住喺我哋當中啊！你信唔信啊？係咪啊？住喺我哋當中。好嘛，呢個就係佢個報告啦10幾頁紙嘅報告。當然我唔會同你哋去
讀晒咁樣。我咧就係只係講幾個佢查咗呢個會大啲嚇。佢嗰個嘅結論，好嘛？咁咧佢結論咧就係睇睇下，呢個就係大致上嘅結。This study found a significant effect of 呢個就係佢個 prayer， 即係嗰個禱告啊。On auditorial function across the test population, and then this study found a significant effect of 嗰個禱告 on visual function across the test population。嗰個意思即係話呢一次嘅study 研究發現到喺我哋嗰啲對象裏邊，有好大嘅耳聾嗰啲啊，係有好大嘅功效啊！聽翻嘢。另外一個咧就喺我哋今次嘅研究裏邊，發現到咧有好多盲嘅，亦都改善咗佢嘅視力。你知道視力唔係話唔一定係完全盲嘅喎，有啲係盲到咁，有啲係盲到咁樣嚇，改善咗個視力 significant effect 嚇。咁咧呢個係一班大學教授。呢班係咩人咧嚇？呢個 PhD 係一個博士啦 ，MD 就即是係醫生medical doctor，MB 咧就係醫學學士，係啦 ，and then 咧呢個又係一個教授啊，全部都係即係專業人士做呢個研究，證明咗唔係假㗎，真係耳聾嘅聽翻。眼即係視力障礙嗰啲或者眼盲嗰啲睇翻係真真實實㗎嚇。其中一句啦，我哋又再睇睇啦嚇。嗱，我哋係 OK 呢度呢好多嗰啲即係我唔再好研究啦。佢話咧，我喺highly significant improvement in hearing 有非常之顯著呢個聽力改善。11個 subject， 即係11個人裏邊有11個人有幾多耳仔啊？22隻耳仔，有18隻耳仔有顯著改善，夠神蹟啦，係嘛？唔係假，真係有一個independent verification 獨立嘅證實起身有分。OK 視力嗰度一樣。嗱呢個 highly significant 視力咧就 significant significant vision improvement。Both differentiate and 咩嗰啲我唔識嘅咩嚟㗎嗰啲We're across the test population。O 唔 OK 啊？眼盲嘅睇翻，耳聾嘅聽到係呢個係有真正嘅第三者嘅測試證實係嘅，呢個實質證實係真。好多時我哋都會好懷疑、好猶豫，一聽到呢啲我真定假啊？真定假？第一個反應就真定假？真定假？而家咧嗱，神做多一個 step 俾你啦，唔好再懷疑啦。OK， 所以咧我咧就係將最拉尾我就將四段短片啦，俾大家睇睇啦，即係有少少一啲個 visual effect 咁樣啦，就唔係話有啲咩特別嘢就係有關於頭先講個女士個 Heidi Baker 嘅。係啦，呢個4分鐘我就唔想。呢個佢就話佢 since the cyclone 就係嗰個風災令到佢聽唔到嘢。好啦，呢個就係個細路Since about 20 years ago, there's been a sign gift in northern Mozambique in Cabo Delgado where the Lord opens deaf ears. It's something miraculous. It's something that's happening pretty much any week that we would come. God opens the ears of the deaf.
聽 And 到 so 啊？ Francisco, they said he just mumbled since he was little. He could hardly hear, therefore he could not pronounce his words. But today, Jesus te amo. Jesus te amo. It's a really beautiful. 係啦，因為一出世已經係耳聾啦，所以佢講嘢係知乜乜乜乜乜乜，係啦，好感動啊呢個嚇。好啦，咁跟住咧係睇埋呢個媽咪啦嚇，媽咪我咁。OK， She says she's 嗱呢 hearing 個 a 另外一 little 個啦 bit. She's hearing a little bit. É bom ouvir 嚇。嗱之前咧唔係好聽到嘢。 Mas Toto. She says she's hearing a little bit. 佢開始聽到少少啦，咁樣 É 嚇。 bom ouvir 我再繼續再祈禱嚇。 Yes. 係啦，喺佢後邊講，睇下佢聽唔聽到。嗱開始都未聽到啊。 Hallelujah. Yes. Orera. Oboniha. 啊，聽到晒，阿利路亞，感謝主。嗱，另外一個咧，佢個點樣瘋狂愛人啊？佢自己講你瘋狂愛人啊，你睇呢段啊，睇呢段咧就係咧，嗱佢遇翻呢個人咧，佢以前係麻風病，咁佢聽到神話俾你聽，你錫佢啊，佢真係走去錫佢。 唔係呢一次啊，係之前啊，而家已經好翻㗎啦，即係拍呢段片嘅時候好翻。佢走翻係咩？係。第二次再叫佢，第一次未好翻，第二次再叫你錫佢啦咁樣。咁錫佢之後咧，佢就好翻啦。後尾遇到佢喎，好翻晒。係咪瘋狂？ 因為一個麻風病啊，佢話聽到聲音叫佢錫佢，真係走去錫佢。阿利路亞，佢自己冇感染麻風啊，而麻風病人咧兩次錫佢啊，前後兩次好翻晒。阿利路亞，好，我哋另外一個咧就係頭先我個Reinhard Bunker 啊，呢個德國佬勇士勇往直前。 好得意啊！睇呢啲短片，好開心喎！原來，嗱就係講呢個人啊，佢失去視力11年定12年，唔知即係有啲咩嘢，佢話痕啊，或者捽就失去視力12年。好啦。係啦，而家係講翻嘅見證片嚟㗎。 When I heard about the campaign, I called the man with the motorcycle to take me. 好啦，咁佢就知道咧呢個 Bunker 咧開個佈道會啦嚇，咁佢就叫部 motorcycle 啫，就去嗰度。 I placed my hands on my eyes, and as he was praying, I felt teardrops. I wiped away the tears, and I could see. 好啦，而家就係當晚發生嘅事，12年行咗，當晚好翻啊！係 sorry。 Can you now see? I can see your face。我睇到你喎。You're white man， 你係白人。佢話：你而家睇唔睇到啊？我話你係白人咁樣。我係矮定高啊？你係好大隻啊！哇！感謝主啊！12年，行咗12年，好翻。好啦，咁呢位 Bunker 咧就過身之前咧，佢就即係神安排佢就揾咗個接班人啦嚇。係啦，揾咗個接班人。呢個接班人咧係好後生，
所以不要輕 Mama, 看 I heard that you were 年 blind. 輕， Is 呢個 that 就係 true? 嗰個接班人，好得意啊！呢個 Tu aveugle? Non, je ne suis pas née aveugle. C'était le 1er mai Non, tu 2004. étais aveugle, n'est-ce pas? Je ne suis pas née aveugle. Maladie est venue comme ça. 佢話我兩隻眼盲，而家好翻隻左眼， Oui, oui, j'ai été aveugle. 好翻隻左眼，隻右眼仔仍然睇唔到。佢話 She was blind. She became blind. How long were you blind? Pendant combien d'années? Pendant combien d'années? Depuis 2004. Since 2004. And now what has happened to you? Et qu'est-ce qui s'est passé? Qu'est-ce que tu as? J'ai eu ceinture. Non, qu'est-ce qui s'est passé aujourd'hui? Non, c'est hier nuit que Dieu m'a fait ouverture. Yesterday night, her eyes were open. 隻左眼開翻 And they're 睇到， perfect now. Maintenant, tu vois bien. Oui, je vois. 左眼睇到， Tu can see. Both eyes. Tu vois係咪兩隻眼啊？淨係左眼，淨係左眼睇到， She can see from only one eye. So now the other 淨 eye. 係睇到一隻眼。 Donc, l'autre œil, la droite, guérit aussi. 佢話不如同你騎埋另外一隻眼咧，騎埋肚啦咁 Mets ta 樣。 main sur l'œil qui ne voit pas. This one. Yeah. Father, in Jesus' name, Seigneur, au nom de Jésus, I ask that you would open my sister's eyes. je prie que tu ouvres l'œil de ma sœur. Lord, you opened one eye. Seigneur, l'œil Now I pray est both ouvert. eyes. Ouvre les deux yeux. I command this right eye to open. J'ordonne à cet œil droit de Open. s'ouvrir. De s'ouvrir. Open. De s'ouvrir. 係啦， Open. 開眼開眼 Healed 咁 in 啊！ Jesus' Sois name. guéri au nom de Jésus. Now, Mama, look at me. Maman, regarde-le. 睇唔 Can 睇 you 到啊 see？me? Tu le vois? How is睇 your 到 right eye? Alors, l'œil droit唔 voir. 係啊 Non. ，no 啊！佢話呢隻眼都係仲係未睇到啊，淨係仍然隻 The 左 other 眼 one 睇 still 到， can't see. L'autre ne voit pas. 都 Cover 睇 it 唔 again. 到，隻右眼都睇唔到，再騎多 In 一 Jesus' 次。 name, I command this eye to open. J'ordonne à cet œil de s'ouvrir. Be healed right now in Jesus' name. Sois guéri maintenant au nom de Jésus. 2020 vision. Vois clair au nom de Jésus. 2020 vision in Je suis Jesus' frère name. au nom de Jésus. 總之就 In 用 the name 咩 of 2020 Jesus vision Christ. 我唔知咩。 Now, Mama, look at me. Maman, regarde-le. Look at me. 哦 What do you see? Est-ce que tu le vois? Oui, oui, Tu le oui, vois? oui, oui. 哈利路亞喺度， You see me now? Tu le vois? Tu le vois? 哇睇到啊，幾開心！ You see me? Tu le vois? Oui, oui, tu es Oui, blanc, oui. oui, je te Tu vois, vois. tu vois? Two eyes. Fais, 兩 fais, 隻眼，兩隻眼睇到，兩隻眼都睇到， fais. Both eyes. 兩隻眼都睇到。 Oui, papa. Yes, yes. Hallelujah! 哈利路亞！ Mama, cover the eye. Well, that I'm Jesus just healed drawing before. hands in. Cover this one. 睇唔睇 And 到 now, can you see me? Est-ce que tu le vois? Oui, Tu le vois? ？Oui，睇到。 Tu le vois? If you can see me, catch me. Tell her to catch me. Alors, si tu 你 le vois, 嗱，你跟住我啦，捉我啦，捉我啊！捉我啦，捉我啦！ Hallelujah. 啊，感謝主 Isn't 啊！ Jesus wonderful? 哈利路亞！啊， Lord, I thank you for touching this woman. I bless you in Jesus' name. 好，感謝 Go in 主。 peace. maman, allez-y, allez-y. 所以其實係神喺世界另外一個角落做緊好多嘢啦，係榮耀佢自己嘅名。亦都要將福音，因此福音廣傳啦嚇。咁就係今日我想講嘅就係耶穌講嗰句啊冇落空啊佢自己講嗰句就話信我嘅人啊有神蹟跟隨啊，盲眼嘅睇得見冇落空，好嘛？咁下一次就 down 一啲啦，sad 一啲啦，係啦。點解少啲神蹟咧？因為你哋不信啊！下一次就講呢個，好嘛？咁第三次咧，直頭冇神蹟俾你睇啊！除咗約拿嗰個之外，係最精彩嘅話俾你聽。冇神蹟反而最精彩。好啦，感謝主，好咁我哋都係真係將榮耀歸俾神啊！講咁多嘢都係想將榮耀歸俾神，鞏固我哋對神嘅信心，叫我哋更加敬愛我哋嘅神，好嘛？好啦，咁應該做啲咩嘢？交俾你，交俾主席。OK。
多謝陳上偉主席分享。而家家事報告。下次聚會嘅時間係3月21號星期六。大家同心建立教會。而家請大家起立。唔好意思啊，家事報告我又要搶咪講啊！呢天堂啊個進展嚇，咁咧就係咧我哋要合併嘅，先要有人走到先得。咁嗰位咧就話俾我聽，應該呢個禮拜會搬走啦。咁即係合併咧就會成功啦嚇，因為第二樣嘢咧就。好多謝組台主陳家樂同埋新年弟兄，上一次咧就同我反映咧，佢哋部車就入唔到去嗰個洗手間，因為你知佢哋揸 Benz 啊大啲啊嘛，轉唔到彎啊，咁啊所以咧我咧就同呢間房嗰個都講埋，唔該你退出去啦，因為我要將你嗰間房幕牆呢度拉翻直。就變咗人哋嗰部車出去洗入去咁樣，咁佢都同意㗎啦，係啦，咁不過可能就會3月底到啦，咁嗰間房咧又會退埋出去，咁咧就會將幕牆拉翻直，咁希望你哋啲車就入到去啦嚇。萊斯嘅 fans 都入到去嚇。係咪打到呢樣啲幕牆啊？呢個未知，因為點解咧？要佢退咗。咁而家租我3間房嗰個，佢睇究竟想由邊度，佢想用邊度，係啦。咁對於我嚟講咧，我自己咧就中意嗰2間，因為點解咧？即係由頭做2間咧，就一次過就好啲。如果你呢度唔拼嗰度咧，第一地板佢色又可能又唔同啊，你點拼啊？可能2個地可能係高低又唔同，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到時你又行一行，好似又嗰啲咪高低㗎，陳生邊度咁㗎？我哋企要企呢邊。我實跟你連啦。大家企到企呢邊，打通2個單位係咪啊？係啊，嗱，不過咁樣呢邊咧就可能要裝修時間要耐少少，因為2個單位裝修，係咪啊？如果裝修係幾時？因為我哋邀請來賓啊。嗱，而家我最快其實就係4月裝修，最快就5月用得，呢個係最快。你知道香港做裝修點㗎？即係4月。開咗頭就要去。6號之後。嚇？4月即係4號又係崇拜嘛？即係半年後到。我會盡量崇拜之後去開工。係啦，4月4號之後，因為我哋邀請來賓嚟㗎嘛。好，梗係啦。4月4號係呢個復活節最精彩嗰個。放低手，放低手。俾你睇啊！放低手。嚟啊！放低手。講見證啊！哈利路亞！起身。好啦，好，咁啊，係咯，家事講完。我哋有起立係咪啊？係啊，大家起立。我哋同唱3一頌，之後請趙文賢牧師祝福，之後再唱阿門頌。齊聲讚美父子聖靈，三位一體同榮同住，萬有之源，萬福之本。阿門。大家用信心領受上帝嘅賜福，但願我主耶穌嘅恩惠，又與天父上帝嘅慈愛同埋愛，
跟住聖靈嘅引導同埋啟通，上像與你哋眾人同在，同埋眾親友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阿門。好啊，陳生。好，請坐。